甜水，係咪先？保質保量保售後嘅，如假包退。嗱，我哋老豆同埋阿爺咧，擔泥擔沙擔石，石都要擔嘅，磚都要擔嘅。細個嗰陣時，我哋老豆咧擔泥擔2樓擔3樓擔4樓，係咪一路咁擔上去啊？老爺車你應該冇做過辛苦工，係啊，老爺車你應該冇做過辛苦工，係咪啊？幫我執劑增成佬啊！你執劑自己先講。嗱，我哋以前就擔嘅，擔泥擔沙擔石，哎呀擔到呢度，哎呦嘅，一樣係咁擔啊！佢哋嗰代人嗰啲老智慧、老方老法、老智慧，就係攞啲樟木油摸摸佢、搓搓佢、捽捽佢個甜水，係咪先？你話俾我聽，你嗰日連緊線係咪俾你個婚戒妹鬧你啦？啊，抵死咯！嗰日俾你老婆鬧你，死冇死老爺車。我哋而家呢代人咧，幸福啊！幸福到低頭族玩手機玩電腦，頭耷耷嘅，成日頭耷耷玩手機，笑你可以用呢度啊！成日頭耷耷嘅，你攞啲樟木油，你幫我摸摸佢，搓搓佢，摸摸佢個甜水。邊度有半夜3更商量㗎？你咪餓㗎？半夜3更商量生個4胎5胎啊？半夜3更商量工作嘅咩？嗱，你摸摸佢搓搓佢咧，佢就好甜痛。你咁樣同我捽捽佢啊！嗱，頭耷耷嗰啲人咧，好明顯噶喎。同埋我哋瞓住嚟睇手機，哎呀瞓下，哎呦咁嘅，係咪先？你樟木油摸摸佢啊，捽捽佢啊，好甜水。阿老細嗰陣時11點幾鐘啦，阿老爺車啊，11點鐘12點鐘啦，屎忽痕啦，冇信你講，肯定俾你屋企嘅隻餅你個，頭耷耷嘅，除咗大老婆嚇，細蚊仔都可以洗，細蚊仔佢都可以用嘅。樟木油佢就叫做又平又靚，佢唔貴佢好使，佢唔貴個甜水係真係咪啊？係咪真我冇知道你喎？嗱，可以試用嘅。樟木油可以攞返屋企試用，你哋收到我嘅樟木油咧，你唔使同我慳嚇，你該側邊度同我側邊度，你唔使同我慳嘅，該用邊度同我用邊度。嗱，你用咗有我講得咁好使嘅，有我講得咁甜水嘅，你可以留低睇屋。如果你用咗唔鍾意唔滿意唔緊要，來回嘅車費咧，佢唔使你出。你就算用咗佢半樽，用咗佢幾多啊？唔鍾意唔滿意，你俾返佢，佢唔會靠呢個嘢個售後咧做得好好嘅，真係嘅，佢個售後做得好好嘅喎。你唔鍾意唔滿意咧，你俾返佢，可以用啊，阿心。可以用啊，心心，我哋嗰啲咁嘅，嗱，嗰啲咁嘅乜乜結結節節嗰啲咁嘅，粒粒嗰啲咁嘅，好似嗰啲雞頸鴨頸嗰啲咁嘅，係咪？好似嗰啲雞頸鴨頸咧，一粒粒嗰啲咁嘅，你樟木油你同我摸摸佢啊，呢啲咁嘅，你慢慢摸摸佢，甜水嘅喎，
張木油佢好夠力嘅，你可以聞一聞度量嘅，一啲咁嘅，一粒粒嗰啲咁嘅，係就係我哋平時間劏雞劏鴨，你話見到佢嗰啲雞頸鴨頸粒粒嗰啲咁嘅，你摸摸佢，側佢個掂水，佢可以俾你試。你有咁嘅麻煩嘢咧，你收到咧嗱，同我側佢，邊度唔掂水啊？同我用佢，佢有1個星期試用嘅，1個星期試用咧，乜鬼都側掂噶啦。正常來講，嗱，第2日、第3日，粒粒嗰啲嘢，慢慢搓下，即係好似我哋個嗱，好似我哋呢度包包咁嘅。